而家係榮盛大廈業主咁有個住戶阿羅女士反映呢個天井嘅問題，咁啊而家黃德雷先生紅蘇，即係我本人姓蘇嘅，咁啊落去睇一睇個情況，情況個垃圾嘅情況，係有啲老鼠嘅問題出現，咁睇一睇先啊。哇，好黑啊！睇唔到嘅，而家睇唔到都話。OK， 要日頭先睇到啊，係啊。嗱，而家咧見唔見到個天井？嗱，天井個位置係好難落去掃地嘅，有老鼠好多。咁但係有個對門咧，就係業主會嗰邊嘅，但係要開門咧，要經過業主會先開門，打開去做清潔。如果唔清潔咧，就會惹老鼠蚊會影響健康嘅環境嘅。鎖住咗。哦，開唔到啊。咁而家個鋪頭鎖咗門嘅。OK。嗰個鋪頭咧唔係業主會嘅嗰個。咁而家個鋪頭嚟嘅，唔係業主會嘅。個鋪頭嚟嘅。係啊。咁而家咧就喺榮盛大廈睇一睇個環境先啦。係。咁有咩要改善啊？想改善啲乾淨企理冇老鼠啦，第一時間最緊要冇老鼠。咁咧而家咧前年咧我哋一齊啲業主咧夾錢整過晒，通翻咗，而家咧暫時係冇水流啦，唔怕嗰度浸水，但係咧有老鼠，就係冇以前咁多老鼠。OK，咁嗱，呢個單案件咧就會睇一睇個環境先，最後跟進下個羅女士嘅單位啊環境嘅，咁啊一齊巡落去睇一睇。我哋會去將整個情況咧去反映俾或者有關部門啊、衛生局啊或者公務局啊其他部門啊有關部門跟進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你放心，我哋會而家就落去巡一巡嘅榮盛大廈嘅環境嘅衛生問題啦。而家個環境點咧？榮盛大廈見唔見到個牆壁咧係封咗噶？而家個環境有後樓梯啦，見唔見到個單車雜物？單車呢個位置都幾難搞喎，封咗好難搞喎，呢樣嘢要睇下公務局點處理啦。私人地方嚟嘅，未知要睇圖則咯。唔係問咗啦，私人地方啊，私人霸佔係啦，私人霸佔嘅地方嚟嘅。而家啦，見唔見到嗰個雜物啦？消防條例係唔可以擺咁多雜物嘅。如果有發生意外嘅，麻煩啦。咁而家後樓梯真係要了解情況，睇一睇後樓梯先。有關當局咧去處理呢個情況。OK， 好咁後樓梯咧。見唔見到依度環境惡劣啦，污糟啦，最下邊大廈走廊，見唔見到？咁污糟嘅情況，業主會都未解決到個問題，有老鼠惡劣啦。衣幅牆衣幅牆咧死咗，係啦，因為天井沒有人清潔講明啦，垃圾堆積容易引起各種嘅環境啦。咁呢幅牆係咪俾人霸佔未知嘅？要經過公務局去核實下嗰個圖則，再去解決呢個環境衞生問題。咁而家係嗰個大廈靠邊度？嗰間商鋪係咪呢間商鋪啊？好，咁我哋係啦，呢間商鋪了解咗成個情況之後咧，我哋會去跟進嘅，同翻係有關當局去跟進呢個情況，同埋咧去同翻我哋頭先個業主阿羅女士咧解決呢個問題。交代咗未？希望可以盡快處理呢個問題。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 Sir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